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菠蘿包。今日咧，我哋用豆腐泡來整一味餸，就係芋頭糯米釀豆腐泡。我哋一齊嚟準備材料。乾嘅冬菇咧就6隻，啲乾嘅冬菇咧，我哋用水將佢洗乾淨先，再加入清水將佢浸發。要浸發好啲冬菇咧，都需要2-3個鐘嘅。啲冬菇浸咗3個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啲冬菇定剪乾淨唔要，然後咧再將佢洗乾淨，再將佢切成碎粒備用。呢度啲蝦米咧就30克，啲蝦米咧都用清水洗乾淨，再加入適量嘅清水咧，等佢浸15分鐘。啲蝦米浸好咗之後咧，就可以直接攞嚟用噶啦。跟住我哋就喺大碗加入150克嘅糯米，先將啲糯米咧用清水洗乾淨，然後咧就加入清水，等佢浸15分鐘。啲糯米浸咗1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而家要將入邊嘅水咧倒咗佢唔要，然後等啲糯米傾乾水分備用。我哋嚟準備半個芋頭，先將啲芋頭切片，再切成芋頭粒備用。啲芋頭粒咧切成手指咁大就差唔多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準備一啲豆腐泡。啲豆腐泡咧攞嚟釀嘅話咧，盡量揀一啲大個嘅。啲豆腐泡大個啲嘅話咧，就可以裝多少少餡嘅。跟住咧，我哋煲一啲滾水，然後將啲豆腐泡咧倒入去，將佢飛一飛水，去一去表面上面嘅油。我哋飛水嘅時間咧唔好過長，大概10零20秒就可以噶啦。飛完水之後咧，我哋盡快將佢撈出，然後揸乾佢嘅水分，再裝碟備用。跟住我哋撈埋啲餡料啦，先將糯米咧倒入大碗，再加入切好嘅冬菇粒，加入浸好嘅蝦米，加入1/4茶匙嘅鹽調一調味。所有材料都加埋入去啦，而家將佢撈勻備用。所有材料都準備好晒啦，我哋而家就準備釀豆腐泡啦。我哋攞一個豆腐泡咧，先用鉸剪喺其中一面咧剪個10字，開一個口先。跟住我哋就用手指將佢入邊嘅空間咧撐一撐大佢先。然後我哋就用一個細嘅匙羹咧，將啲材料滗入去，一邊滗一邊用手指撳入去。豆泡入邊嘅餡料咧，唔好裝得過滿，大概裝佢6-7成就差唔多噶啦。我哋要留返一啲空間，佢煮嗰陣時會膨脹嘅。啲餡料加咗入去之後咧，我哋最後就加返一粒芋頭喺入邊，最後就將豆泡周邊嘅糯米咧整理乾淨。就係咁噶啦，呢個豆泡已經釀好咗啦。用呢啲材料咧，最後我就釀咗33個豆泡。而家咧就要將啲豆泡放入去壓力煲膽入邊。我哋逐個將釀好嘅豆泡咧擺入去壓力煲膽入邊，將佢擺整齊。一層擺唔晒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將佢揼住擺2層嘅。擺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再加入1/4茶匙嘅鹽，跟住咧就喺佢嘅側邊加入400毫升嘅水，跟住咧就將佢放入壓力煲，蓋翻蓋，用壓力煲蒸煮嘅模式咧蒸佢10分鐘。呢邊就煮緊釀豆腐泡啦，我哋而家嚟準備一啲蒜頭，將佢拍扁剁碎備用。再切一個辣椒備用。
跟住我哋就煮一個汁，熱一個煲仔，加入適量嘅油。啲油熱咗之後呢，我哋倒入蒜蓉，將佢爆香，再加埋啲辣椒入嚟。啲蒜蓉同埋辣椒爆香咗之後呢，我哋加入200克嘅清水，跟住我哋加入調味料，1茶匙嘅老抽，1茶匙嘅生抽，半茶匙嘅蠔油，1/2茶匙嘅糖，將佢撈勻，等佢再次煮返滾。我哋而家嚟準備一個生粉芡，1茶匙嘅生粉，再加入2湯匙嘅清水，將佢撈勻備用。呢個正汁已經煮滾咗啦，而家呢，我哋就將開好嘅生粉芡呢倒埋入來。我哋要將呢個正汁煮到一個好似類似玻璃芡汁咁嘅結度就差唔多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再切一啲蔥花備用。10分鐘之後呢，呢個芋頭糯米釀豆腐泡就蒸好咗噶啦。而家呢，將佢裝碟先。啲豆腐泡裝好咗碟之後呢，我哋喺佢面上面灑入一啲蔥花。而家呢，我哋就可以將煮好嘅正汁呢淋入去啦。一道簡簡單單嘅芋頭糯米釀豆卜就做好噶啦。呢個餸呢，你平時整定一啲擺喺雪櫃，想食嗰陣時呢拎翻出嚟蒸翻熱，又可以當成點心咁食噶。佢食落有少少嘅辣味，仲會食到蝦米嗰種鹹鮮味，再加埋芋頭嘅香味，佢食落一啲都唔滯噶。如果你平時中意食糯米飯或者芋頭嘅話呢，呢味餸就好啱你啦。如果你鍾意就記得試下整啦，分享埋俾你嘅朋友啦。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，請你訂閱同埋分享我嘅頻道，打開埋隔離個鐘仔，我出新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多謝晒。